啊，今日咧我就有個新拍檔，咁因為阿 Paul 咧，我平時嘅拍檔咧就放假，正所謂吊頸都要唞下氣啦，但阿 Paul 就唔係去咗吊頸嘅，你放心嚇。咁咧就今日我有請阿 Tierra 嚟幫下手啊，咁啊 Tierra 咧都過去都幫過唔少嘅即係政界中人嘅，咁今日我哋就討論一個議題咧，都係同即係政界呢排講得多嘅有關，咁大家都認得我哋身後咧。就係呢一個即係立法會選舉啊示威區啦，遠少少咧就係呢個即係行政長官辦公室啦。咁啊頭先無端端多咗架車喺度啦，唔知佢幾時嚟攞車。咁但係今日我哋主要咧頭先都即係睇個題目都有講㗎啦。究竟游蕙禎同梁頌恆失去咗個議席之後，應該由邊個去取代咧？我自己係新界東嘅選民嚟嘅。哦，你要講咗自己嗰個即係利益申報，離身咗先。嗱咁講啦，我都係即係九龍西嘅選民嚟嘅，咁所以咧我都有關係，我都要離身。嗱，但係我哋即係思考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而家民主派咧，特別係傳統泛民咧，就比較尷尬。佢哋話冇理由而家講埋啲乜嘢嘅嚇，即係又未正式失去個議席。其實呢啲咁嘅即係説詞咧，我都聽唔少啦。簡單嚟講咧，就民主派未諗，又費事自己趌個頭出嚟。怕俾人鬧，咁但係你問我任何一個政治人物應該及早規劃啦。嗱，我試下俾幾個大原則，阿 T 你諗下，又俾即係觀眾去思考下，睇下邊個取代。嗱，其中一個諗法就係梁頌恆、游蕙禎走去選翻，梁頌恆去選翻梁頌恆個位，游蕙禎去選翻游蕙禎個位。咁當然你話調轉都得，即係梁頌恆走去選游蕙禎個位，游蕙禎走去選梁頌恆個位都得嘅嚇。咁咧就因為呢個咧就係話維持翻原先9月選舉嗰個陣容，就佢哋走去選翻。咁你覺得呢個點咧？勝算我覺得。哦，你就睇勝算啊！即刻睇。勝算我覺得就唔大喎。哦，因為佢哋原先係比例代表制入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原本我相信都真係好多後生仔咧，係真係想選啲新血入去，真係睇下佢哋有冇機會。咁但係其實班後生仔點諗咧？我覺得有一部分人始終都係唔中意佢哋嘅言論，即係其實唔係所有都，即係我算係一個後生仔，我嘅角度嚟講，其實我會想新血入去，咁但係我又唔想太偏激。咁而家佢哋做咗個咁嘅動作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會流失咗呢啲票源咯。咁所以佢嘅機會率又低翻啦。係啦。哦，咁好啦，但係你諗下，佢原先都有4年做4年做嘅喎，而家只不過宣誓脱咗腳啫喎。咁你都覺得唔緊要嘅？即係原先4年之後先選過去㗎嘛，反正而家都冇啦，咁你而家叫做露咗底係嘛？咁你就要放棄佢啦，都好現實。咁但係新界東我諗過一個人選有冇可能咧？就係即係阿長毛就贏咗阿方國珊啦，即係方國珊話都有機會考慮下資金。但係方國珊咧，嚴格上嚟講咧，佢就唔係即係民主派喎，所以民主派未必支持佢嘅喎，佢係叫獨立。我成日叫佢做將軍澳特首啊，即係方國珊係將軍澳特首。佢打地區喺補選上次，即係阿楊岳橋大戰梁天琦同周浩鼎嗰次，都已經係蝕章㗎咯喎。但係獨立有冇可能攞到啲民主派嘅票咧？即係今次其實佢哋嗱，你呢個就另一個思路啦。你呢個思路咧，嗱頭先第一個咧就叫做還原基本步。好，呢個咧就係係咪叫做揾個兩邊都冇咁乞人憎嘅？係啦，即係穩陣。又唔係中間排，因為中間排而家有第二個意思嘅係嘛？即係兩邊都冇咁乞人憎嘅。咁但係呢個冇着數嘅喎，因為去到呢啲位咁民主派都會同你講要保住關鍵少數嘅咯喎。即係佢驚佢到時就突然間變咗牆頭草咁樣。係啦，咁佢要保住關鍵少數嘅咯喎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可能性又唔高嘅。好啦，你話要保住關鍵少數，即係要揾一啲即係堅實嘅民主派啦。或者甚至乎叫傳統泛民啦，咁會點咧？嗱，我又俾大家即係講下，但係大家唔好噓啊！有啲名單排第2位嘅，嗱，譬如新界東林卓廷排第1，排第2位係邊個？記唔記得啊？劉慧卿。係啦，譬如劉慧卿啊，然之後九龍西，譬如派翻馮檢基走出嚟選，得唔得咧？都 OK 嘅喎。又 OK， 哇！你小心俾人鬧啊，大佬！出翻啲老泥議員真係得，上次就抬啲老泥捽走咗噶咯喎，好多都抬翻上去啊嘛！而家佢上次係抬轎咁樣就抬咗名單第1位，咁就派嗰啲真係都叫新面孔入去啦。係咯，
咁點解唔派翻啲民主黨新面孔咧？因為又驚佢唔夠實力。係啊，你望下上次即係超級區議會嗰度鄺俊宇話危乎咧，開始真係有啲。咁但係你而家個問題就係話，因為你民主黨也好，或者即係公民黨也好咧，根本就唔夠人出嚟爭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又係穩陣嘅，真係好。但係我仲有一個即係 crazy 啲嘅、誇張啲嘅諗法，叫做民主派遞補機制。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喺嗰個區裏邊，啱啱落選咗嗰個，就補佢入去。嗱，即係譬如新界東范國威、九龍西黃毓民。因為黃毓民就係輸少少俾游蕙禎嘅啫嘛，范國威又輸少少嘅啫嘛，又係輸少少俾方國珊，得唔得咧？其實，或者九龍西譚國僑咧，就係輸少少，好過入去得唔得咧？其實，但係佢哋入邊其實泛民而家好似都好混亂喎。咁啊泛民就唔會俾你即係民協話事啦。當然佢哋又好憎黃毓民啦，呢個都民主黨又唔係好幫范國威啦，之前有講過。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都係關鍵位嚟嘅，就係根本上咧民主派裏邊兩大黨咧協調唔到，所以冇人敢趌個頭出嚟。你話公民黨想唔想趌個頭出嚟選？梗係想啦。喂，但係你公民黨喺新界東已經有個楊岳橋啦，而家做埋黨魁啦，仲你公民黨出嚟選？你惡晒咩？咁嗱，九龍西當然公民黨有機會出嚟選嘅，因為毛孟靜係退出咗，唔做公民黨。咁但係都係過分嘅，變咗咧就公民黨惡晒，同埋公民黨如果是但立到即係多一個議席咧，以後咧就奠定咗咧佢喺即係民主派可以話事啦。咁但係民主派涂謹申咁辛苦先攞到個即係召集人嘅位，又俾唔俾你咁做咧？咁嗱，所以呢個今次咧，我覺得值得睇咧，就未必真係邊個去替游蕙禎或者梁頌恆個位。頭先我哋數過咁多個可能性啦，起碼4個可能性啦，係咪？揾翻游蕙禎、梁頌恆唔係好得啦，揾啲兩頭冇咁憎嘅，唔好話兩頭討好啦，兩頭冇咁憎嘅又唔得啦，揾翻啲老泥入去又唔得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你話揾個遞補機制，你覺得又唔係好講得通啦。咁所以4個方法都唔通嘅喎，所以其實好難揀嘅，好難揀嘅時候，亂局嘅時候咧，通常點咧？又係翻去大黨話事。咁而家就兩大黨啦，公民黨同埋民主黨啦。咁我自己覺得今次公民黨同民主黨就住游梁，其實佢哋個意識形態係好唔同嘅。民主黨係講到明咧，唔會護送游蕙禎同埋梁頌恆入去。咁所以佢哋係企咗喺一邊噶啦，而公民黨咧企喺另一邊，就係積極護送佢哋入去嘅。咁所以咧，究竟嚟緊落嚟，究竟係公民黨話到事定係民主黨話事咧？就係代表住咧，往後呢4年咧，民主派嘅新共主到底係邊一個？到底係邊一個？呢個先係密切留意，就緊要究竟邊個替阿梁頌恆同埋游蕙禎。